好。好啊，咁就嗱，我哋啱先咪攞咗餅線過嚟嘅，嗱，啱先我哋咪換過一次嘅，嗱，有冇人想試下自己換一次？咁我哋喺隔離睇住個情況，去試下換一次嘅試。有得㗎，同你呢都學㗎。得。試一試。跟住下一次想唔想換一次啊？唔使，純粹我真係擔心你哋平時唔會換啫。咁依家你可以試下換一次咧，咁就去睇住。首先你攞嚟先。先可能晏晝先換。我哋今朝用會粗，我覺得夠嘅。夠嘅。因為你粗嘅話咧，都希望你盡量粗翻呢個啦，就你知啊。好嗱，咁樣打開個線咧，佢依家要把呢個線咧就係收翻佢，係咪？咁首先我哋可以攞起支槍咧望一望佢呢度咧有冇燒過殼。咁如果燒過殼喺度會拱咗噶嘛？咁你拱咗個盞，如果收線我咁樣收嘅話，佢呢度咪收唔到咯。咁個情況就係話咧，我哋可以把呢個頭剪咗佢，咁啊剪咗佢之後咧，佢就係皮口嚟嘅。咁咧你就可以咧把支槍咧就攤開啲。咁你就可以去捲翻佢，打開呢個蓋啦，咁就係鬆咗呢個齒輪啦，鬆咗佢，冇錯啱啊。咁鬆咗之後咧，你就可以拎住個絲咧，就直接收咗佢啦。捲，啱啊，捲一路捲。當捲到就嚟出嚟嘅時候咧，你就輕輕揾個手扶一扶中間，因為咧嗰啲絲咧，當你一咁樣穿出嚟嘅時候，佢就會跳啊，佢就會散㗎啦。到最後你就扶一扶，你見到呢度冇啦，咁就扶一扶。如果冇你就繼續收。未到嘅，仲可以繼續收。你睇到呢度冇，你咪撳住啦，慢慢流。撳住慢慢出嚟。輕輕扶就得㗎啦，唔怕嘅，佢唔會彈得咁犀利。如果你唔扶，佢就會彈。好啦，咁你捉翻呢個頭，係啦，咁佢呢度咧附近咧會有啲窿嘅。好啦，咁你咧捉住個頭咧，插翻落呢個窿度。跟住跳一跳佢啦，咁啊等佢咧冇話跌出嚟啦，係啱。咁就鬆翻個黃色出嚟，點解攞翻出嚟？咁咧就成個甩出嚟。好，咁而家呢個步驟咧就特殊啲，啲餅線咧唔係個新線嚟，咁你睇到咧佢而家呢度表面咧。因為佢呢個咧冇鍍層，其實你都可以睇到兩餅線嘅分別嘅。當然啦，嗰日我哋咪換啲餅線嘅，其實啲餅線嗰日換上去嘅時候咧，其實佢都唔係新線嚟嘅。咁但係你發現佢表面有啲鍍層喺度，你發現佢唔係咁污糟嘅，用得嘅。但係你睇下呢個係冇鍍層，咁你見到佢表面其實已經有啲受積嘅。你話燒唔燒到？其實我就覺得要燒其實都燒到。但係始終大家可能會棘線，會影響到你少少。咁最好嘅情況下就係話咧，我哋把表面氧化到呢一層咧，唔好外佢，咁就純粹拉有啲線呢一層，如果換翻下一層。咁你話假要燒其實都燒到嘅，我覺得就問題不大，好冇？咁如果係咁，我哋而家換上去咧，我哋就可以咧就把啲餅線調啱個方向先，跟住裝上之後咧就唔好有機，把啲抽線掹咗佢，就抌咗佢，就重新再入翻部機。咁你依家最主要嚟咧，係啦，我哋上咗去之後咧，我哋留意翻個方向啦。你依家對清楚個方向啱唔啱？你對清楚個方向啱都唔使掹住嘅，啱都唔使掹，擺上先掹。咁樣係啦，啱冇錯，係翻排。跟住就可以掹走啲線啦，唔愛啊，由得佢放喺上面，你拉揾一手拉咗，咁樣就得。
我上次就係全部做呢個動作都係頭先講，嗰次搭沙啦。可以揾人幫手拉住佢條線尾，係啊，揾人喺呢邊拉住佢條線尾，幫佢一齊拉。好瘦喎！係啦，一點九成啲啊嘛。係啦，拉就。係我哋而家大概8分1，嚟到應該就唔要。而家4分1冇咗，仲有好多條，我真係拍我幫你嚟。跌咗啦，唔使要，即係嗰個大家要屈佢跌咗。我要兩張個頭。咁打埋幾多隻？打埋幾多個？大家有啲落去買，隨便卷啊嘛，隨便卷，簡單嘅。仲有大概5分1，得啦，下面個圈問題不大㗎啦，已經比較靈啦，知㗎啦。咁咧就可以咧搞出嚟有翻咁樣咧，你就可以剪咗佢。剪嘅時候特別要咧，要揸住前，條水蛇揸住前。係啊，要啦，佢好大就得㗎啦。OK。但係你都係個，我諗要做200條。唔緊要啦，嗰啲唔怕，係好少咯。嗱，咁我哋入咧，通常入嘅時候咧，你而家呢度講彎彎地嘅，你可以揾手或者揾鉗咁樣咬一咬佢，等佢直啲，入嘅時候好入啲。你哋去嗰個回收又好，後面嗰個回收切咗落嚟。我放咗先啦。手咧就可以攞埋，你入埋嗰邊就得。當一嘅都得。
再重溫一次點樣做法。佢哋準備好架生，睇一次佢。開咗氣啦，幾多啊？依家10可以啊，好，咁我哋等佢整埋先。好慘！嗱，咁我哋呢個考試件係得咁多套啫，咁我就唔會用啦。咁我就用呢個去做一次啦，就好似你訓練咁樣，你哋咁樣拍埋一齊，咁啊點一點可咪咁先差唔多啦。個長度仲考個考試件添。咁啊，我就喺做嘅時候咧，留意咗，即係講多一次啊，用翻依家呢個參數，大家可以望多一次啊。咁啊，行直線，第一層咧，我哋就行一個直線，定住行得噶啦。去到中間呢個位咧，大約錯開呢個口咧，前啲好，後啲好都得。我哋做一個駁火，駁完火之後咧，打磨。駁火位置打磨駁咗，駁佢之後咧，然之後咧再喺向前10mm位置起火咧，再駁翻佢，再向前走，係啦。然之後咧打完個底之後，成個流程咧就睇一睇有冇啲位需要修補，呢個位需要磨翻低佢啦，駁火位。整體嘅焊縫咧有冇地方咧會高咗啲咧，就慢慢執翻佢。然之後咧再做第二層，第二層嘅時候咧就可以因應你嘅情況去調。我當然上次我俾咗個建議啦，就係咧撳呢個揀掣。槍頭嗰呢個揀掣啦 ，OK， 咁就咧向下撳15下，就調低個數據。咁調低咗個數據之後咧，我哋嘅做法咧就係咁樣45度斜完，然之後咧喺上面嘅位置做一個停留，停留完之後咧45度再向下滑，如此往返不斷重複啦。咁但係咧，你哋就有幾個問題有發現到，就係你哋個手法就係咧，大部分人啊，你同佢都有少少嘅，就係下邊咧呢個位咧，佢用得唔夠，係啦，用得唔夠。咁你哋覺得係咩原因啊？停留太耐，咩停留太少？邊度停留少咗？下低。下低。應該咁講，啱嘅，啱咗一部分嘅。佢下邊停留得唔夠，但係下邊其實我哋停留又唔係停留喺一個實位嘅喎，我哋停留下邊，我哋行去嘅時候咧，我哋因為如果我哋下邊停留喺度唔喐嘅話咧，佢喺呢個位係會慢慢拱嘅，因為佢地心吸力啊嘛，係嘛？咁所以其實你咁講又啱。咁所以我哋下邊停留嘅時候咧，我哋一嚟下邊真係唔俾時間停留，但係停留嘅時候咧，我哋係有個擺動嘅，我哋係行住咁停留，所以我哋去到下邊咧，記住我哋係行一個直線。呢度係少少行直線嘅，行直線咧，我哋再翻轉頭，再喺上面定住去停留咧，再落翻嚟。上次我咪講過嘅，我唔知你哋記唔記得？點解我喺上面特登我又停一停咧？因為有時你哋係唔做呢個動作嘅。點解我哋特登去上面呢個位置咧，做一個停留嘅動作，我再落翻嚟，再去做一個擺動咧？你哋記唔記得？點解我喺呢度要停一停？因為其實佢有個地心吸力嘅。咁如果我哋上邊唔做一個好嘅停留咧，我哋做出嚟嘅效果就係下邊會多咧，就係上邊就唔夠咯。咁所以有時你哋可能會特登去撥上邊會停多少少嘅，但係你下邊咧反而你哋會做漏咗呢個動作。所以你哋整體嚟講啦，咁多個人啦，做嘅時候咧都係有時顧得呢度咧就顧唔得下邊，即係個擺動個模式嘅時候，好似嗰日咁，你嗰條學書都好好啊。我同你講咗，已經太大㗎啦。但係如果要完美啲咧，我哋就可以下邊咧撥落去咧，就可以走多少少，大多少少，咁就會呢條巷就會去到完美啦，就冇嘢挑剔啦，係咪？完全係好好啊！咁你嗰日咧就係、你嘅動作好整齊啊，你全程好整齊嘅，但係咧你一整齊呢場咧，你可能就下邊咧就冇一個大動，係啦，就會整體個巷咧就會偏向上邊，就個比例咧會爭到少少，但係你就好整齊嘅。
成個流程個手法啊都一致，即係你下邊唔夠咧，就全部都唔夠。咁所以咧，當你行嘅時候咧，你就可以咧留意呢個情況咧，我哋下邊咧係要停留，但係我哋係行住停留，我哋係一個撥前嘅動作再翻去，咁出嚟嘅效果就會非常好啦，係啦。咁所以我哋知道呢個問題啦，大家嘅問題喺度，所以陣間針對性呢個擺動模式就做多少少練多少少。無論你下邊個打底有幾厚，厚咗嘅話，我圈就打大啲；個打底薄咗嘅話，我圈就打翻細啲咯。咁你嗰度咧，你就行嘅時候咧，就經常性咧會突然間快下，突然間慢下嘅。咁我建議你咧係扶好隻手，放鬆個心情。咁左手磅到嘅時候咧，盡量可以用多少左手嘅力去輔助，因為有時咧你咁出嚟去扯咧，離得遠咧，你係好難控制好個速度嘅。但係我哋用嘅左手去磅嘅時候咧，其實我哋係兩隻手輔助咧，我嘅左手係可以咁樣行嘅。你睇下咁樣行，嗱我係唔會錯嘅嘛，你咁樣行，係咪？你已經係唔會錯嘅，即係當你唔揸槍，你好似我咁行，我相信你都唔會錯嘅。但係就係唔知點解咧，你揸起支槍。可能各種原因緊張啦，嗰陣時要練，咁所以咧行嘅時候可能會有啲波動，咁所以你陣間去留意下再放鬆啲。去到中間好熱啊，所以嘅。O K，如果好熱嘅情況下咧，我哋係可以攞多對手套咧落喺呢度，甚至乎咧我擺個件放喺啲咁樣，即係我攞多對手套，假設我兩對手套啦，我又可以放喺度，我着咁樣，冇問題噶嘛，咁咪解決到件事咯，係咪啊？咁所以你可以揸起把槍去練多少少。成個施工個動作就唔開火嘅，純粹我真係咁樣揸住支槍咁樣去練多少少嗰個喐動手法。咁陣間再去試，因為你嗰個情況係咧，你一起火咧你就去做嗰個動作，但係你未一個好好嘅觀察到個用詞到底係發生咩情況，你就可以即刻去做嗰個動作。好，咁我而家我試一次調一燒。首先我哋點咗行先啦。好，咁就開始啦。咁呢個長啲嘅，我哋個身體坐過嚟啲，然之後咧隻手咧扶咗中間位，咁咧去燒嘅時候咧，切記唔好太過斜，我哋好輕嘅。咁攞翻過啲，最多我身體咧，我講翻去睇，咁樣樣行。咁樣過翻嚟個身體，扭個腰，得啊 ？OK 啊？係咪？好嚟咯喎！做完之後咧，我講過嘛，呢度要做一個輕度嘅打磨。嗱，咁其實你話係咪一定必須啊？其實我咁同你講啦，以你依家呢部手機咁嘅表現咧，我唔使磨直接起。但係我哋點解要做呢個動作咧？就係因為咧，我哋嗱，其實我就錄少少片咧，我咧翻到去咧就同啲我哋公司啲 partner 去分享下，睇下點樣去做咧，點樣做好翻好啲。因為我哋依家都自己做緊一啲內部嘅訓練，即係訓練緊啲唔同嘅人咧去點樣去做呢個教學嘅。係嗱，咁就嗱呢部機係好穩定嘅，因為佢一燒嘅時候咧，佢已經有一個噴射過度，係影緊嘅話喺度。有冇睇翻個作？輕輕摸一摸個掣。呢度放你另翻上嚟。幫我睇睇。咁你先。就點解大？頭先嗰個。都係影緊，係放翻嚟。或者放前啲，放台啦，唔使咁煩。幫我抬翻高咗個鏡頭。望翻我哋呢邊，望翻我哋呢一邊。係咁樣側邊邊去着翻唔會？輕輕摸一摸都有嘅，係冇啊？有。
係嘛？手套見唔到，可以咁啊。OK， 見到。OK。但係因為咧，我哋市面上大部分嘅焊機，其實咧喺起火嘅頭嘅一兩秒咧，其實佢係仲調緊個過渡模式嘅，佢出嚟嘅效果會啪，呢啲位會用得唔好嘅。咁所以咧，我哋磨咗呢個點之後咧，我哋向前10 mm， 大約喺呢度起火，呢一橛係廢咗嘅嗰件焊，因為佢根本上用唔到，大部分焊機係做唔到呢個效果嘅。咁我哋再向前用嘅時候，同時俾少少個距離佢，等佢有一個升溫，佢喺呢個根部先可以做一個好好嘅融合嘅情況喺度。OK， 咁你明個道理就得啦。好，咁我磨埋佢。好，大家留意睇住飛字啊。我睇到咧就係越係接近呢個邊邊位置，越係要磨到佢入，磨得一嚿甜，因為陣間我先可以容易咧滲透呢個位置，個溫度起咗之後，我先容易滲透。如果呢個好厚嘅焊，呢個位有可能溶翻嘅。但係你見我磨落去，你發現咧，喂，佢溶晒喎，呢度你睇到，磨啦，呢度如果係個蠟咧，係溶晒。所以諗下呢副焊呢個性能係幾強，係嘛？好嘅。好嘅，咁最好咧，我哋就可以剪咗佢啦，就唔好留翻呢度，我哋剪咗佢，出多少少，然之後度啱好位，然之後咧，我個人咧坐翻埋呢個絲呢度嘛，坐埋嚟，然之後咧，我啲絲咧放喺呢個位，呢個點係後10 mm，大約喺呢度，呢鐵焊未必用到㗎，陣間我哋磨咗佢唔開嘅。好，咁我開始啦喎，我哋。等先，俾成個翻先。好。燒完啦，咁燒完之後咧，呢啲位如果假設條焊有啲高低咧，咁你就磨一磨佢。咁如果呢度咧係冇嘅話咧，呢個位一定係高咗啦。咁你輕輕執翻平，佢就可以繼續燒啦。呢個過程裏邊咧，用磨機用直磨都得嘅，咁你自己中意啦嚇，自己喜歡。咁啊，我哋就開始去燒第2層啦。嗱，咁我照上次咁樣咧，我哋擺個掣撳翻，我調翻落低15先。咁我165米 ，OK，咁我哋照翻上次咁，我哋開始啦。
好，最緊要留意一開始個坐位啊，最緊可能燒嚟呢度就一個駁房，可能然之後我手放中間啊，我就咁樣行。OK， 唔好坐埋嚟，呢個手會咁樣伸出咧就唔穩定啦。我哋擺翻呢度，好，擺埋嚟嗰個。教翻嗰個頭，係啊，啱啊，阿聲睇到喎，我有個頭嗰個冇咗，好。我擺之後嗰度。好嘞，我哋開始。咁我咧去到呢個情況咧，呢度咧就令人有磨碎啲啦，就好似啱先咁樣去做啊。好。好，咁就你見到啦，我依家就打磨嗰個情況就係磨咗個深坑啦，係啦。咁你哋覺得點解我要磨呢個深坑㗎啦？記唔記得？上次我都有講過。喺嗰度開始要用嗰時，佢會叫啲兜翻轉頭。兜翻轉啱，冇錯，係兜翻轉頭，同埋等佢熱嘅時候咧，有多啲位走。記住我哋磨上，大家睇到啱先我磨嘅角度咧。我係特登咁樣斜啲咧，去執翻呢個深度。咁你陣間都留意呢啲事，你哋可以用磨機輕輕揩咗先嘅。呢個深度好緊要。因為咧，我驚一陣間影響你嘅時候咧，做個駁火咧，呢度可能會駁得唔好啦。咁我有個深度喺度咧，我特登去磨翻圓呢度同埋磨翻深啲咧。等我陣間燒嘅時候咧，我呢度可以有個距離，同埋有一定嘅時間，可以等我喺度駁翻呢個口，駁翻好佢。如果你真係太過似，或者你磨得唔夠嘅話咧，你直接去駁咧。無論你點樣駁都好，就用呢部機駁都好啦，佢都係會有個高低位嘅，呢個係必然嘅，因為佢本身個空間就唔夠你去駁火嘅。咁所以我哋係會咁樣去做佢，令到佢呢個位駁得好啲，多啲位置俾自己駁。一嚟熱啲啦，令到個駁火好啲啦；二嚟咧就多啲空間，多啲時間俾自己去睇清楚呢個位駁翻好佢，駁出嚟係可以整齊啲。阿 Sir，我想問咧，你頭先燒嘅時候咧，係呢度燒到啊？係。我想你停嗰陣係邊點停？翻咗上嚟之後停。係，大約翻上喺呢個。翻咗上嚟上面嗰個停。冇錯。你見到我真係停咗噶嘛？你見到係我有停咗好多。但係咧，我去到下邊咧，你發覺我冇特登去停嘅，但係其實我係一路停緊，就好似啱啱話齋，我係一路落嚟嗰下咧係追緊個直線行。我知最尾斷火嗰下，即係斷駁口，你係喺邊個位嘅手？
哦，斷破口咧就一定係要回翻中間。通常嚟講，我斷我下，我就會行到去呢個位停，高位停。我唔會一個低位停。點解咧？如果喺個低位停咧，低位會多汗，上面會冇汗啊嘛。我一定係停嘅喺中間，跟住一收嗰下咧，停火要瞬間去停，唔好拖泥帶水，即係唔好話停下超下咧，中間就會停多啲，等佢爆啲先至收，咁就死啦。我就係要做到個效果，就係話咧，我一去到嗰個位一到咧，我即刻要停，我要令到佢本身就薄啲、削啲，咁我磨嗰下就可以磨少啲。你大翻就即刻停。係冇錯。咁啱先我講嘅嘢都係涉及到一個駁火嘅技巧啦，就話例如有啲位置，例如收火位，我哋點解特登收火位填飽或者甚至乎而家點可落去咧？呢個飽嗰啲咧，但係有啲位置可能我哋側行或者係本身呢個位置已經高咗，我要咁樣燒埋嚟去執翻呢個位，等佢打翻散啲，等佢呢個行個形狀好啲咧。咁我哋就會特登一行埋去，一溶到我就即刻要收火，我令到佢做出嚟嘅效果咧係。個行係扁平啲、寬啲，令到佢溶嗰下個情況溶得好啲。即係睇個情形而定嘅。有時可能嗰個位置你想佢薄啲，你就要用啱先咁嘅方法去做。有時你想佢拱啲，你就特登要停喺度，仲要回多兩個圈添，咁就特登再爆啲。停完之後咧，再補多一點仔落去，咁佢就會完全爆啦，好似收貨咁嘅感覺。係啊，好，我哋駁呢個火啦。咁就喺正中間死咗之後咧，即刻向上，跟住帶翻落嚟，駁翻呢個口咧，咁就調翻呢個動作係同大家嘅。我喺呢度睇你哋睇你哋有冇留意到啦，有一個好明嘅動作，你哋冇做嘅經常。我喺呢度最後咧，我收火，我點咗兩電焊係咪？咁第一片同第二片咧，我個手法有少少唔一樣。有冇察覺到啊？第一片去左走，啱啊，非常好。你知唔知點解係咁做啊？我講過下嘅，我想你都重溫下幫大家。點解第一片我要向前走一走啊？翻去。啊！我大約知佢講乜啦，係嗰個弧，我本身個弧咧係有少少尖尖地嘅箭嘴形嘅。咁我回一回嘅時候咧，我就可以大約包呢度。如果唔係咧，出嚟嘅效果就好似呢度拱起身，跟住呢度補咗一點，但係呢度甩咗落去咯。OK，咁所以啱先嗰下係由佢意思，特登要行一行前咧，就因為咧我啱先行得快，咁佢呢度嘅用詞咧就唔係正圓嘅，佢係一個箭嘴形。OK，當我個電流越係大嘅時候咧，我個用刺出嚟嘅形狀咧就越係箭嘴形嘅。OK，如果我再調晒，我向下調咗10咧，我出嚟嘅形狀咧會係正圓嘅。OK，咁所以呢一個亦都係一個用嚟分析依家呢個火力啱唔啱嘅一個標準嚟嘅。電流越大，佢後邊個尾巴越長越尖；電流越細，後邊冇尾巴圓形。OK。咁好啦，呢度我咁樣向前彈一彈啦，補翻呢個位啦，跟住我再輕輕加一點就補翻佢，只要呢個位唔甩就可以啦。咁成個流程就完成。行 size 冇一個好特定嘅要求，我寫得好鬆嘅，因為我知道你哋未必會下下做到咁正，咁就變咗大啲細啲唔緊要，盡量咁樣做。咁只要大約出嚟個行嘅成績係過到個無視檢測，咁就得㗎啦。咁同埋個行咧有要求就係咧個筋係要用到。
嘅。咁你要關先，我哋嘅情況就係我哋做一條直線去用佢咧，其實呢個學嘅質量係好高。當然我可以有一個簡單嘅方法，就係我一定會招我哋一啲簡單方法，就可能直接我哋就咁試過，我哋未必會打個身體，甚至乎我要求唔高嘅時候，我哋未必會打個身體。因為如果成本效益嚟講咧，我哋打個身體其實會慢好多嘅。但係如果我哋唔係用呢啲咁嘅好嘅設備或者焊機嘅話，我哋唔打個身體咧，其實個根本上係用唔到。所以其實我哋就算我哋而家有啲地盤，我地盤做緊都係呢啲焊，燒緊啲高強鋼，其實大部分個問題都係嚟自於個根部，即係現實真實生產嘅情況都係嚟自於個根部仔，根本上用唔到，啲焊根本上用唔到。依家呢個環境好靚啦，係咪？又有冷氣，個環境又試正，啲板又新淨。你幻想係一個室外嘅情況，有落雨啦，跟住側邊有其他工種做緊嘢，啲嘢飛嚟飛去，跟住又落雨又剩，啲鐵板又未必乾淨喎。咁嗰個情況再去做咧，呢個方法係要求乾淨噶嘛，佢係好似亞護焊咁樣嘅要求。咁所以只要稍微一唔乾淨，咁好多嘢會影響到個生產。好多情況就來源於個根部，大家都知㗎啦，個根唔乾淨或者一啲情況咧，佢有彈起上嚟，入面係會有問題。咁現場嗰啲問題咧，全部都係嚟自於個根大部分啦。咁所以啱先我哋咁樣做咧，其實呢個鋼焊嘅質量係好高嘅。咁就只要跟翻呢個方法去做咧，我相信大家個考試係成問題嘅。咁呢度我想問啦，成個流程做完啦，都講解咗少少嘢。我想問呢度會唔會有啲嘢想再問一問嘅？如果冇啊，我哋就要去進行訓練嘅。如果有嘢問㗎，可以氹咧，大家去問一問關於個手法啊、成個編排啊、起火收火第一層、第二層，就算個打磨嗰度會唔會有啲情況要再問一問佢，或者把你嘅難題講出嚟都得。你覺得我去到呢個位，我係有啲問題我做唔到，我睇阿 Sir 你做到啦，但係我自己做佢呢啲問題，我有啲我發現唔一樣嘅情況係其實都做唔到。咁可以而家係集中去討論，因為你嘅問題都有機會係其他人嘅同樣嘅問題，只不過佢有時唔識回答，佢未必講到出嚟啫。好冇？係啊，因為呢個構件咧，佢本身就唔係一個構件方式，只不過用嚟練習啦。咁呢個係本身有個空隙喺度，個 gap 喺度咧，咁佢變咗咧，你行嘅時候，你唔知有冇留意咧？我特登行嘅時候，我特登再回翻上帶多咗一下喺呢個地方，一個好細節嘅地方，我唔知你哋有冇留意？就係因為咧，我行到呢度嘅時候，佢啲焊咧係向咗兩邊嘅欄流咗落去，所以我係要補多一下落，令到佢個飽滿程度爆。當然啦，真係考試嘅時候，你個件係一致性噶嘛，呢度冇嗰個罅咁就冇呢個問題咯。咁所以我明你講乜嘅，呢度少少甩落去，你咪輕輕再翻上再補多一下。咁我因為始終我現場情況唔允許啦，我哋冇咁多所謂嘅考板俾你不斷去練啦。即係以前我哋即係啲叫做係話，即係參加比賽嗰啲咧，佢真係咧整好晒一塊塊咧，不斷放喺度練到得為止。係啊，咁當然呢個情況唔允許咁樣，我哋唯有係用呢啲板去練咯。咁呢度唔緊要㗎，你回多一下就搞掂啦。但係就會問，如果冇我哋嘗試訓練嘅話，真係就係練一嚿，認真咁練。我想你好認真咁去試，因為陣間真係就嚟一嚟到考試，佢啲時間都緊迫啦，都成4個人考啦，嗰邊有雅思，佢兩邊走。咁依家就我哋去用翻我哋之前啲舊板，好似我咁樣裝，好認真咁做一件，你真係攞俾我睇睇，甚至乎有咩問題你嗌我哋做一個係模擬考試，我睇翻你啲做出嚟嘅效果係點，好嗎？攞啲錢出嚟。